OK， 今日出嚟睇下，啱啱落完雪之后，嗰、那个出面嘅环境系点样啊？我哋多伦多呢场雪好似系嚟，即系入咗冬之后咧，系比较一场比较大嘅。我头先咧就度过，咁有啲地方咧可以累积到有一尺嘅积雪。咁我先嚟睇下呢度系 Steel。同埋 Kennedy 附近啦，個啱啱咧喺嗰個 Pasa 走出嚟咧，嗰度就係餐館叫做漁人碼頭。嗱，咁而家我就時速40公里，咁個地面睇嚟鏟得唔係好靚啊，地面都仲係有啲雪，比較容易啲會跣胎。轉呢度先。我哋睇下啲民居啊，睇下啲民居俾，譬如铲雪车行过之后，佢会将路面嘅积雪推咗埋去你屋企嗰个前面 driveway 嗰度，睇下条雪霸犀唔犀利啊！嗱，呢度咧就呢条路好少少啦，你见到黑色嘅沥青，咁应该仲有撒咗盐，所以就有少少溶啊，就由呢度转入去睇下啦。好似鏟得唔錯啊！呢條路都啊，眼見目測嗰啲住宅咧嘅門口都八寸啦，八寸到都有嘅，好視乎你嗰、那個附近啲氣流吹到嗰啲雪係咪喺你個 driveway 形成到比較厚啲嘅地方啦。咁真係白蒙蒙啦，一個聖誕節灑咗呢場雪之後就相當有氣氛啊！咁怪啦，一朝頭好怪噶啦，一朝頭早一起身咧，咁啲街坊就要起曬身咁啊，喺門口同政府鏟出嚟嗰條雪霸啊，因為堆積咗喺你門口嘛，同佢搏命啦，要清翻佢啦，因為嗰度特別厚噶，一俾個鏟雪車一推過之後咧，厄咗咧零舍厚噶。不如我哋去睇下一啲政府冇入去鏟過雪嘅地方係點啦嚇。嗱，我架車咧就唔係四驅嘅，前輪帶動，咁我就裝咗四條雪胎。我哋去及一及一啲未被鏟過雪嘅路係點樣樣啊？而家你見到呢啲全部都鏟過噶啦。頭先兜咗個圈咧，我哋又嚟翻呢一個 Pasa 咧，就係頭先我出發嗰個 Pasa 喎，不過係佢後邊咁解啫喎。咁我哋兜過去睇下，揾一啲街道咧係未被政府嘅鏟雪車行過嘅。咁你因為鏟雪車會分開先後次序，屬於大街嘅會早少少，咁跟住就如此類推啦。細啲嘅街又會後一啲嘅時間先至有機會有服務嘅。你睇見啲嗱，好似呢度有個街坊喺度用手對付緊嗰條。嗰啲雪啊，一路將佢堆起堆起，有機就當然好啲啦。如果用手嘅咧，就都相當辛苦嘅。好明顯嗱，而家我轉入去呢條街咧，就未有鏟雪車行過嘅地方啊。咁成個地面咧就睇唔到任何，睇唔到啲薄噶啦，啲路薄咧你要自己估量大概係幾高嘅位置，喺邊個位啊？你記得只係見到一堆差唔多樣嘅嘢，咁所以咧就小心撞到個薄，大家就行比較中間少少嘅位置。如果睇啲車啦，啲車如果仲係好多雪冚住嘅，即係今朝都未出過車啦。有啲車係乾乾淨淨嘅，咁可能佢已經出過車兜過一輪噶。呢條可能屬於相當嘅小街。政府到而家都未入過嚟，嗱啲雪都幾跣啊！咁你呢個 video 都係記錄一下喺多倫多頭一場比較大啲
勁抽啲嘅雪係點樣樣啦。咁琴晚一路都落咗成晚，我諗今朝早大概五點零鐘，朝頭早五點零鐘先至開始停低嘅。如果唔係咧，就而家都仲落緊啊！咁鏟雪咧，如果你係用機嘅咧，就留意一下，雪咧係唔可以刻意咁噴出去馬路，噴出馬路，只可以噴翻去你嘅草地啦，一啲可以俾你堆積到雪嘅地方。咁你噴咗出馬路嘅話咧，政府可以俾告票你嘅，因為你佢鏟完雪，你又噴咗出馬路嚇。唔好以為邊度都可以將啲雪搬過去嗰度。如果你用噴雪機嘅，好多時就會有咁嘅情況，可能噴咗唔小心啦，或者你冇刻意啦噴出馬路。但係用手鏟咧，基本上你就唔會鏟出馬路，因為實在個距離遠啊。我呢度都比較吃力嘅，呢度行車嘅時候，因為唔係好多車行過。咁於是馬路上你睇唔到一啲坑可以俾你跟住佢之前嗰個人嘅腳印去行。嗱，咁而家我都係周圍兜嘅啫。咁前面呢個街坊就鏟得幾乾淨啊，佢嗰個 driver 就乾乾淨淨。一路轉翻出去。呢頭係近 Market Village 個頭嚟嘅，即係太古啦，太古嗰頭啦。我而家揾翻條路出翻去大街先。咁出到嚟大街呢啲有鏟過雪嘅路就會比較好行啲啦，見翻啲瀝青黑色嘅咧地面狀況。咁好視乎政府鏟完之後有冇跟手灑埋鹽。如果灑咗鹽，你都好快會見到黑色嘅啦嘅瀝青啦。但有時因為實在都佢可能預計將會繼續有雪落啦，所以就未必會灑鹽。唔灑鹽嘅話咧，就冇咁容易融到最後嗰啲雪咯。咦，前面有個係嗰啲幫人鏟雪嘅人喺度鏟緊喎，鏟雪車啊，即係私人請嘅，睇下佢點樣搞啊！嗱，嗰啲咧就係私人鏟雪嘅，咁你見到佢將啲雪喺度推嚟推去，但都係嘅噃。呢啲咧係佢讓我過先，咁呢啲咧唔可以將嗰啲客户嘅雪咧搬出馬路嘅喎，嚇咁係都係犯法嘅喎，有可能會被政司指佢哋嗰啲人員抄牌啦，因為你幫人鏟雪，但你將嗰啲雪就搬咗出去政府嘅路嗰度就唔得嘅。呢條街都有鏟到雪，咁所以我想講咧，嗰私人鏟雪嗰啲咧，就真係好睇你好唔好彩，揾著一個有良心嘅話咧，佢落咗雪，好似頭先嗰個啦，都見佢叫做而家係朝頭早九點鐘都叫做準時噶啦嚇。有啲咧係因為佢接咗好多生意，一落咗雪之後咧，佢先去啲小窗接，因為頭先啲細車嚟噶嘛，佢可能接咗啲細嘅商場嘅嚟做，就會先做咗嗰啲先，因為嗰啲係大單生意嘛。你呢啲私人住宅嘅咧，係俾咗錢啊，但係佢唔會將你擺咗做優先嘅，咁變咗佢做曬嗰啲大嘢先至過嚟幫你鏟咧。哦，你死啦！嗰陣時可能已經係黃昏都未出奇，都唔出奇㗎。咁好啦，我又喺呢度，我都唔知兜咗邊度，而家兜下兜下，因為頭先貪得意捐入嚟呢一度。但呢條街有 speed bump 喎。嗰條路，所以唔可以開車開得太快。咁話建議大家啦，如果你要即係出門口鏟雪嘅時候，要用手鏟又好乜都好啦，咁都係一個體力勞動嚟嘅，最好自己做少少熱身嚇。咁同埋有樣嘢咧，就係你如果穿著嘅衣服咧，就最緊要係包到個頭，因為人體咧。有大部分嘅熱量都係喺頭部散失嘅，咁30%。咁啊，我成日都講啊，如果你簡單嚟講，你身上只係得一件衣物，好細件嘅衣物嘅話咧，你最好咧就攞嚟包住個頭，就唔好遮住身體嘅部位，因為包住個頭係最緊要嘅。咁啊，我睇下而家轉咗邊度先，
哦 ，OK， 我兜下兜下兜咗嚟呢度喎。呢度係 Warden。好似我浮仔嗰間屋咧，我頭先起身咧都用過CCTV 啊，就望過，因為我有兩個 CCTV 就影住 driveway 嘅，我浮仔間屋，即係嗰間啦，其中一間啦。咁我睇嘅就我嚟睇下嗰啲鏟雪嘅人嚟咗未？咁我而家個 cam 就睇到咧，鏟雪人鏟，我請咗人鏟雪嘛，佢未嚟。咁而政府亦都啱啱喺前面經過咗啦，政府經過咗之後咧，就形成咗一條雪霸。咁而家未有第一個租客冒險衝出去先，因為嗰條雪霸我眼目測啊都有尺半咁高。咁你睇下邊個嚇夠膽衝咗出去先，形成到有一個缺口，咁其他人先出到去。冇辦法，年年都係咁噶。我呢個鏟雪嘅人亦都唔係第一季幫襯。但是他自己都是这样的，你一有什么问落雪那天呢，他就说啊我部机坏了啊，现在急收紧啊，总之搞定了之后就去你那里的了，这样成日都是这样的。但是那些浮仔你的选择不多，没办法。一季帮我铲雪就是差不多900元。加下呢加了几年年都加的，现在差不多是900元一季，就由11月正常就11月1日開始，去到3月30日，總共就5個月時間嘅。但係總之喺北美洲呢度，我哋多倫多咧，大概平均佢每一季應該會嚟十幾次到咯，就正常嘅。咁好啦，呢條片就講到呢度啦。